經營長期關係嘅秘訣就係擺爛、破關節、破摔。你越係認真去經營一段關係，最後一定係搞彎咗佢。因為你越係將佢睇得好重要，你將佢當做一回事，跟住你就會用一種完美主義嘅心態去看待佢。如果對方做到邊度做得唔係好滿意，你就會因為心理落差太大，你就會挑毛病，跟住就會同對方有好多矛盾，成日嘈交咁樣，最後一定係散嘅。與其係咁樣，你不如就擺爛咯嚇。我就係咁樣噶啦嚇，你接受就接受，唔接受就撚走。呢個亦都係一種篩選方式。如果對方係唔合適嘅話，佢自然就會走噶啦。如果係合適嘅話，你同佢就會行到埋，行到最後。咁講明你兩個就係天造地設嘅一對，拆唔散嘅。所以長期關係經營就係唔需要太過當做一回事，破關節破摔。